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咁又都有三個月啦，冇翻嚟同大家拍片啦。咁我今日就係同大家介紹呢個九巴嘅富豪 BLTL 模型啦。咁我今日喺書展啦，書展買翻嚟喺書展度買翻嚟啦。因為屋企嘅即係我未買過 BLTL 啦，除咗樣板之外，其實基本上都未買過，都未入過 BLTL 啦。係我今日經過書展就本來冇諗住買，跟住諗下見有興趣，於是就買咗嚟，咁就438蚊啦。係啦，咁喺度寫住 Volvo Wright Body BLTL 富豪前衛歐盟第5代環保巴士，跟住後邊都係冇啦。係九巴有九巴標誌同埋產品編號係96601，跟住右邊都係咁樣啦，有架真車喺度啦，跟住1:76detail version 模型精細版，同埋都係限量發行啦。係啦，佢個盒都係應該係啡色，應該啡色當啡色啦，啡色為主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咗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咁開咗，我搣咗嗰塊膠啦，係咁冇證書啦，係啊，我因為我記得我今日去買嗰陣係我喺 BSI 嗰檔度買，咁買嗰陣係佢有兩架應該兩架冇記錯，好似都係相同嘅，但係我就攞中咗呢架冇證書嘅，係啦，咁我就依家開埋個膠盒先。好，係咁開，係咁架車就咁樣啦，就金色為主。佢車身嗰個底裙嗰度有3隻色，就有黑色同埋黑色啦，同埋啡色嚇。啡色我估計佢係啡色應該係代表係直樓梯，黑色就我唔知道，黑色我唔知係咪前衛定點樣啦，因為總之係得前衛車身嘅巴士先會咁樣有黑色，同埋正常 MMC 嗰啲都係得啡色嘅啫，係啦。跟住車尾啦，車尾就係咁樣，係咁佢有4條嗰啲，唔知係咪車身提示燈嗰啲定唔知係咪車身嘅提示燈嚟啦。跟住就有散熱風扇啦，車尾係啦，車尾就用散熱風扇，而且都係用圓形嘅指揮燈啦，就設計上面都類似，其實都係好似ALX 500嘅 Dennis Trident 咁樣啦，總之好似 ALX 500嘅 Dennis Trident 啊，總之係同 MMC 啊 ALX 車身 ALX 500嘅 Dennis Trident 咁樣係用圓燈啦，係啊，咁佢就有車尾閉路電視，同埋都係用緊短嘅路線牌，跟住個引擎車尾引擎可以唔係啊嘛？等下先，我睇下有冇辦法開啊！等一陣。咁個引擎蓋終於都開到啊，好實，同埋頭先我用電螺絲批開係有冇辦法？唔小心一開跟住整崩咗少少啊！嗰度少少算啦，冇辦法係。好實啊！嗰個係頭先我已經攞膠紙一開，咁用膠紙一拉就開到大開，點知反而係扯咗條膠紙出嚟，唔知係咪太耐冇黐力啦。咁我就介紹右邊啦，右邊就咁樣，佢緊急出口就已經轉咗用玻璃，就唔係用傳統嘅。唔係用傳統嘅太平門啦，淨係改咗以玻璃嘅方式，改咗用玻璃做緊急出口啦，同埋佢尾轆上面有整咗個敲碎玻璃，用嚟敲碎玻璃嘅手錘啦，係啦。跟住右邊跟住就估計呢個應該係唔知係咪水箱，我唔知水箱定係入油位啦。如果你咁樣，我當入油位啦。如果你咁樣寫咗車牌喺度，跟住就
唔知係咪尿，我唔知係咪AdBlue 啦 AdBlue， 但係我唔知佢中文我唔知寫住咩啊，佢印又印得唔係好清楚，咁我就睇唔到。跟住車頭啦，車頭就係咁樣啦，都係用一塊過嘅擋風玻璃，咁佢都係整都有，佢有電視機，有電視擋啦，就係應該係保護住電視機組件嘅嗰塊膜啦。跟住路線牌就係佢路線就係去洪水橋洪元路嘅 68X， 咁佢就係車隊編號係呢個 AVBWU291， 跟住佢有啲標誌有 ISO 啦，同埋輪椅嘅標誌啦，即係代表佢呢架車可以載輪椅，車牌呢個 SD9357。咁依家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內籠係點樣啦。內籠嗰度內籠我閂咗盞台燈，跟住我開閃光燈。咁內籠就係咁樣啦，可以佢能夠做到啲獨立座位啦，每張都係獨立，都係可以做，終於都死啦！佢話我裝置過熱，冇辦法啦，攞電筒啦，用電筒照都冇法。電筒個車尾可以照落去，裏邊就咁樣啦，可以每張座位都係獨立㗎啦，同埋都做到啲冷氣嗰啲都做到出嚟啦。下層都係咁，即係一樣啦，有扶手啦，做到啲扶手柱、扶手環同埋冷氣出嚟，同埋關愛座應該冇整到，佢關愛座都冇整到出嚟，即係佢係全部座位都一樣，但係就冇印到紫色咯，因為關愛座應該係紫色，同埋有輪椅位，跟住車廂裏邊就俾大家睇下先，我唔知大家睇唔到車廂裏邊。車廂入邊就係車廂啦，車廂裏邊都做到啲唔同嘅車廂貼紙，即係車廂標貼喺度，仲有啲八達通機啦，八達通機佢都做到出嚟，咁就佢係未整到電子支付系統，即係好似支付寶嗰啲咁樣啦，因為嗰陣未流行去用電子支付啦，跟住有路線圖同埋啲乘客守則嗰啲啦，仲有張投訴嘅，即係九巴應該係啲投訴嘅電話啦，同埋全新熱線，同埋仲有載客量嚴禁吸煙咁樣，跟住車身呢度就寫就有請備付幣上啦，咁佢係可以載到，佢上層可以坐到59個乘客，下層31，同埋企位就可以企到48，總載客量就係138個。咁我呢架係第一部嘅高載版 AVBWU 係啦，跟住有個落嘅標誌喺度，同埋而家試下開唔開到閃光燈。話閃光燈都係開唔到，冇辦法啦。咁我直接鬆螺絲試車啦。咁我就鬆咗螺絲出嚟，咁架車就話褪後有少少唔暢順，但係你向前推都還可以啦，係啦。試下先呢邊，兩邊試下。總之，唔係你推係唔得，推你向前係順啲，反而你向後係比較吃力啦，係因為唔知係咪嗰陣啲新車係咁樣啦，真係要自己碌翻順，要自己慢慢碌翻順啲車轆係啦。咁今次呢段片我亦都介紹嚟到呢度係咁先。